咁我諗咧，大家咧應該都會去旅行噶啦，最近因為下新年啊，或者你會去下日本啊、泰國啊呢啲咁嘅地方噶啦。咁咧今日咧我就想講下 WiFi 呢樣嘢啦。咁呢個 WiFi 咧我都知道咧，我講到好多次，咁我都要繼續去講，因為咧為咗大家安全嚟講咧，呢個 topic 咧其實都幾重要下嘅。咁啊仲未撳 subscribe 咁 subscribe 啦。咁啊我而家即將開始啦。咁咧三星機咧，我講係三星機，我連我 iPhone 都揾唔到嘅。三星機裏邊咧有個功能咧係可以睇到你個 WiFi 安唔安全啦。你去出邊，你去嗰啲酒店，其實嗰啲 WiFi 安唔安全咧，你唔知道。你個 SIM 卡安唔安全咧，又係唔知道。或者你速度即係邊啲快啲，邊啲慢啲。譬如話嗰個 corner 位可能慢啲，可能呢個位快啲。咁其實點樣 check 咧？今日咧我就會教你嘅。咁其實係好簡單去 check 得到點樣有安唔安全啦，同埋咧快唔快嘅。咁第一樣嘢咧，我哋咧就要去 WiFi 呢樣嘢啦。撳實佢之後嘅話咧，你應該嚟講咧，你會見到呢一個嘅資料嘅。咁我哋咧就去詳細資料啦。OK， 去詳細資料。咁去詳細資料之後咧，我哋就要去呢個3點。咁你就會見到咧智慧 WiFi， 我哋就入去智慧 WiFi。咁啊呢一度咧，其實有好多嘅唔同嘅資料咧，你應該要學嘅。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乜嘢都唔去，我哋就去最下邊。你會見到咧有個 lab 嘅。如果你見唔到呢個嘅話咧，你就狂撳呢一個，直到佢同你講話 lab 已經開咗啦。咁咧你就入去呢一 part。呢一度咧，其實咧係可以話俾你聽咧，你而家目前嚟講，你個 WiFi 嘅速度係點樣嘅，有齊晒全部嘅資料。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唔會睇呢樣嘢，我哋睇咧就睇呢一 part 啦 ，secure or unsecure。我哋去unsecure 呢一 part 之後咧，你會發現到咧，哇，好多 WiFi 咧都係好唔正常嘅。佢呢啲 WiFi 咧係可以直接侵入你啲 Hotmail 啊、Facebook 啊、WhatsApp 啊，我自己都試過嘅。如果你睇真啲嘅話咧，有時麥當勞啊都可以話唔正常噶。Lawson 啦，即係日本嗰啲超級市場啦，都係唔正常噶。咁所以變咗咧，你係可以睇一睇咧，係好多嘅唔同嘅 WiFi 咧，要小心啦。咁你見到呢個唔安全嘅 WiFi 嘅話咧，就唔好上啦，用翻你自己嘅流量。咁就最好嘅 ，OK？ 咁佢呢一個咧係唯一一樣嘢咧，我要 show 俾你睇。咁啊第二樣嘢咧喺下邊咧有個叫做咧 WiFi inspection。跟住就之後咧，我哋就撳 start。撳咗 start 之後嘅話咧，就撳翻你嗰個 WiFi 嘅名啦，即係呢一個啦。咁咧，你會見到咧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 number 嘅。咁啊，如果譬如話-20啊、-19啊嗰啲就好。如果-50啊、60啊、70嘅話咧，嗰啲就要小心啦。咁其實嚟講嘅話咧，我而家呢個 WiFi 度嘅話，呢個屋企 WiFi 咧-26咧都算好嘅。咁但係因為你想檢查下成個屋企嘅 WiFi 邊一個位置快，邊個位置係死點，其實咧你係可以做到點樣咧？你係可以做到咧。去到最下邊，撳個 next， 即係又撳個 next， 即係撳個 next。咁咧，你會見到有呢個 chart 嘅，呢個係啦。你要咧呢個 chart 咧，仍然咧可以維持到喺上邊，唔好喺下邊。上邊咧代表咧你個 signal 咧好好，下邊咧你個 signal 麻麻地。但係如果我出到去廳啦，而家我喺間房裏邊嘛，如果個廳嘅話咧就爆燈噶啦，就去到呢度嘅，咁係非常之好嘅。咁你可以咧拎住呢個電話，慢慢咁樣行，咁你咪 check 一 check 你係快定慢咯。喺下邊呢度咧，佢會話俾你聽咧，你係用緊乜嘢嘅 hertz 啦，5個 GHz、2.6嘅、2.4嘅 GHz。咁呢度咧話埋俾你聽嘅，乜嘢線嘅顏色等於係乜嘢嘅速度，話晒俾你聽嘅。OK， 咁咧你係可以拎住個電話咁樣行嚟行去噶啦，咁就咁簡單。咁你希望咧呢就幫到你啦。如果你係擔心你個 WiFi 安唔安全，如果唔安全嘅話咧，直接用你嗰個WiFi 嘅流量，唔係唔好用 WiFi，用你個流量，咁就 OK 噶啦。OK，希望今集幫到你啦，撳 subscribe啦，撳多謝啦，下一集再見到你，拜拜。